Cindy，歡迎大家收睇一條龍之夜。Cindy 啊，今日我哋嚟到邊度啦？我哋今日嚟到咗金帝世紀城啊！咁點解過嚟呢邊啊？因為而家救緊特價啊！哇，有幾犀利啊！而家清貨特價，細單位只需要12900一平方。哇，咁真係好平喎，比之前平好多喎。係足足平成30萬啊！哇，咁真係好抵喎。係非常唔錯啦。嗱，咁金帝世紀城有乜嘢優勢啊？個優勢就大啦，佢離港珠澳大橋咧得10零分鐘噶咋。哇，咁咪好近？係啊，係非常近嘅，而且咧樓下咧就有街市、超市嘅，生活方面咧係非常之便利嘅喎。係喎，咁佢附近有咩嘢商圈啊？好似有華發商都啦、優越城啦、三木會員超市啦，大家都好中意去逛噶。係喎，都係啲大型嘅商圈嚟嘅喎。咁佢有冇咩菜市場啊？有啊，樓下咧就有我哋街市、超市嘅喎。生活配套係非常之便利嘅。附近咧係一個7村市場嘅，平時落街買菜都非常之方便啦。附近仲有冇其他嘅一個商業啊？有我哋宵夜街啊、合盛百貨啊、1+1超市嘅。日常生活都可以滿足晒㗎。呢邊嘅話仲有咩其他優勢呢？成個小區嘅話咧就有20棟嘅，而且全部都係精裝修、現樓現證嘅。咁現時嘅話，除咗嗰個降價之外，仲有咩其他嘅優惠活動啊？哇，有啊，仲有俾首期10萬蚊啊，送埋你家電6件套啦。而家咧嚟到示範單位樓下咯，事不宜遲，跟住Cindy一齊去睇下呢個細單位戶型嘅精裝現樓啦。我而家咧就喺06棟嘅03戶型3房2廳1衛87平方米嘅示範單位，跟住落嚟咧，同Cindy一齊入嚟睇下呢一個單位啦。有門外咧就係我哋一個防火門搭配智能門鎖啊，而且咧碌卡啊指紋都係 OK 嘅。隔離嘅話咧就擺咗一個鞋櫃啦。但雖然話呢個鞋櫃咧唔係我哋交付標準啊，我哋係餐客一體嘅。喺客廳呢邊有3.6米嘅開間啊。餐廳呢邊咧雖然話係縮窄咗少少，得3.2米，但其實咧一樣擺翻得咗5到6人嘅餐台啊！平時屋企人喺度聚餐啊，係喺度傾偈啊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呢個圓台後邊咧就係廚房位置啊。係啊，廚房嘅話做嘅係 L 型嘅設計啦，用嘅都係我哋老闆牌嘅3件套嘅，而且咧隔離仲有一個大星盤啊！呢一個明窗啊，我覺得佢做得係非常之好嘅。係細廚房嚟講，呢一個窗真係好細好大㗎啦。我都覺得完全 OK， 而且呢啲全部都係我哋交付標準。喺泰州嚟講，佢嘅質交標係好唔錯噶啦。上邊嘅天花吊頂啦，同埋呢個中央冷氣亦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，用嘅係格力嘅牌子㗎，珠海嘅一個龍頭企業嚟嘅。而且咧，現時呢個單位咧係同大家做到送家電6件套啊，我覺得都好齊全㗎啦。係啊，雪櫃啊、洗衣機啊、電視機啊都齊咗啦。咁再我哋只需要自己買翻啲家私。梳化啊、茶几啊、床鋪啊，直接擺落去就可以住入嚟，因為我哋係現樓狀態，直接可以住嘅。跟住我哋去露台位置睇下啦。露台呢邊咧，到時收樓嗰陣時咧，呢度係同大家做一個玻璃趟門嘅。到時你哋咧就封埋個窗口咧，好似呢度咁擺翻張梳化啊，隔離擺個茶几喺度嘆下茶，而且咧朝南向啊，望翻我哋花園景啊，非常之舒服啦喺度。係啊，咁樣就可以擴展到我哋室內嘅空間，而且咧因為我哋封窗其實好平嘅啫，1萬零2萬蚊嘅成本就可以做到咁樣，咁令到我哋整個室內空間更舒服啊嘛，而且平時咧又唔使擔心話露台積灰要清潔嗰啲。確實平時落班啊，喺度飲下茶望下風景都唔錯嘅。因為我哋呢個露台正對住嗰個朝南向，望住花園景嘅，無遮擋嘅。係嘅，跟住咧就去洗手間位置睇下啦。衛生間同樣做到3段式嘅乾濕分離。而且個比較特別嘅咧係將我哋呢一個我哋嘅洗手台咧做咗出邊嘅。咁其實平時咧，如果話有人要上廁所啊，咁其他人都可以冇影響，因為我哋只係一個衛生間位，一樣可以洗漱。係嘅，而且咧整體嚟講，空間都做得非常 good 㗎。淋浴間位置啊，呢個企位，哇！我就算點轉啊，都唔會覺得逼仄嘅。雖然係收窄咗少少，但係都係好夠用咯。而且仲有埋你一個窗口俾大家。窗係唔大，但係有通風啊，同埋採光嘅效果。係嘅，接下嚟你打個房間睇下啦。呢個房間咧，同樣嘅採光都非常之正㗎，而且飄窗台咧都係揼好啦，同大家。咁平時話咧，你都可以話喺度放翻張沙發啊，坐下都唔錯嘅。係咁樣嘅空間咧，其實都 OK 啊。咁就擺一個雙人床都問題唔大嘅。冇錯啦，跟住嚟咧，我哋去第2個房間睇下啦。第2個房間咧，其實咧就小為規格嚟講咧，就比較
精緻啲係啦。啦，位置咧就有啲撩楞咯，冇咁方正啊。係啊。咁因為佢呢個局限咧，就係呢個窗台嘅位置就只有米二闊啦，所以我哋最多都係做一個米二嘅榻榻米嘅啫。但係咧佢整體嘅空間咧就攞嚟做個書房啊，都 OK，臨時做下睡房都可以嘅。嗱，跟住咧就去第3個房間睇下我哋主人房啊！哇塞，主人房咧成個嚟講空間就更加之大啦，而且咧採光都好正嘅，一樣飄窗台同大家揼好咗。係佢最好嘅特點就係你坐低可以感受下呢一個飄窗台咧，佢揼咗之後自己做翻個櫃咧，又可以利用翻呢個空間都可以嘅。確實，而且因為佢個房間空間較大啦，擺張雙人床冇問題嘅，唔需要話再去做榻榻米利用窗台空間嘅嚇。而且咧隔離咧都係可以做翻一個大衣櫃俾大家嘅。冇錯，咁呢度咧仲可以放到米半衣櫃嘅一個空間。整體嚟講，其實個主人房嘅空間一個細三房嚟講係夠用嘅。而且咧呢個空間展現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靚啦。呢一個單位嘅話咧，其實佢嘅性價比都係非常之高㗎。而且咧87平方米可以做到3房2廳1衛，嗱咁實用嗰個單位，我覺得其實成體嚟講戶型咧都做得非常之 good 㗎。咁呢一套咁靚嘅單位，佢價錢係有幾多啊？嗱，呢一度3房性價比真係好高啊！總價嚟講係112萬到嘅。月供咧？月供係4000蚊，首期係16萬8。當然啦，我哋都有低首期嘅，可以首期俾10萬蚊啊，就可以買得呢一個單位啦。係啊，10萬蚊買現樓送埋家電，而且仲係精裝修俾大家。潮立向嘅3房單位。係啊，而且咧呢一個地段嚟講咧都非常之正嘅，而且就係近關口嘅單位物業嚟嘅喎。我哋仲有其他戶型嘅選擇，接下嚟咧可以第2個戶型睇下啦。我而家咧就喺07棟嘅03戶型2房2廳1衛80平方米嘅單位。帶大家嚟睇下啦，入門嘅話咧就係我哋防火門搭配智能門鎖，隔離咧仲有呢一個鞋櫃嘅，其實咧空間嚟講咧都非常之 OK 嘅。係啦，佢個鞋櫃雖然話唔係好大個，但係個功能咧都非常之豐富嘅。嗱，入到嚟客廳呢邊睇下啦，我哋係餐客廳一體化嘅。嗱，睇下裝修嚟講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精緻嘅喎。瓷磚咧同埋我哋踢角線位啊，仲有呢一個白色嘅床壁都已經做好晒啦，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係，因為咧我哋3期嘅交付標準其實升級咗嘅，比起2期嘅裝修咧更加之時尚，同埋用料都非常之好嘅。而且咧，我哋全屋都係裝咗一個中央冷氣，連天花吊頂都已經同大家做好晒啦。係，大家見到嘅呢個嘢就係我哋收樓嘅時候嘅一個樣式嚟嘅，真正嘅交付標準呈現俾大家。嗱，嚟到露台位置睇下啦。嗱，呢度咧我哋玻璃趟門咧都已經做好咧，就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。而且咧朝南可望翻我哋花園景嘅。係，個景觀更加之舒服啊，可以望到我哋嘅泳池添嘅。因為我哋7棟咧比起6棟啊，個位置更靠正中一啲嘅，喺我哋小區嘅一個接近中屬性嘅位置啊，景觀咧係更加之靚嘅。咁交付嗰陣時咧，都有呢個欄杆同埋呢一個雙層玻璃嘅，而且咧隔離咧都會有一個水龍頭嘅位置，大家可以喺度放翻個洗衣機啊，晾下衫都完全冇問題嘅喎。係，洗衫晾衫咁就非常之好用啦。係嘅，而且咧入到嚟廚房嘅位置睇下啦。廚房呢邊嘅話咧，又係做咗一個玻璃趟門嘅設計 ，L 型嘅一個間隔，用嘅都係老闆牌嘅3件套啦。隔離咧仲有一個大星盤啊，同埋呢一個大明窗。係，咁對比起87平方米，我哋嘅廚房格局基本一樣，但係嗰個呢邊嘅嗰個採光窗咧就會細翻少少啦。嗱，我哋接下嚟咧就去房間位置睇下啦。房間呢度咧，嗱先入嚟呢一個洗手間咧，做嘅都係我哋乾濕分離嘅設計嚟嘅喎。呢個企缸位咧，我覺得咧對比上一個單位佢係更加之闊落嘅。係，而家個採光窗都大好多。而且咧，我哋呢一個鏡櫃啊，後邊咧都 set 好咗儲物嘅位置，我覺得呢一點係做得非常 good 嘅。接下嚟咧，我去第1個房間睇下啦。嗱，第1個房間咧入嚟嘅話，同樣可以睇到採光係非常好嘅。嗱，同樣飄窗台咧都係同大家搭好咗，到時咧你放翻個櫃啊，坐喺度望下風景，或者係儲物啊，都完全冇問題。隔離咧一樣都可以擺多個雙人床，呢度都可以擺翻個衣櫃嘅位置，都完全 OK 嘅啦。其實呢個細房間做到呢一啲儲物嚟講係咪咯？係啊，完完全全做一個標準客房都冇問題嘅。接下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。主人房咧同樣飄窗台已經同大家搭好晒嘅。嗱，到時咧你可以喺度放翻兩張梳化，呢度放翻一個小茶几啊。嗱，喺度坐喺度休息，睇住呢一個景觀，心情都好靚啦。或者好似創意樣辦間好，做翻個櫃攞嚟儲物都唔錯啦。嗱，呢度擺翻張雙人床，
呢度嘅話咧，就可以擺翻一個大衣櫃啊。呢度同樣都可以擺翻咗細細地嘅一個梳妝台啊。成個主人房嚟講咧，空間利用係非常之夠噶啦。而且咧，呢一套單位咧80平方米係同大家做到咗總價咧，只需要100萬出頭嘅，首期咧俾15萬，月供都係3700咋。係，而且仲有低首期活動，俾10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啦，現樓現證嚟嘅。咁真係非常之抵啦！係，而家係送家電6件套同埋一個車位添㗎。哇！精裝修現房，今日呢兩套單位咧就帶大家睇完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？嗱，105萬可以買2房，120萬可以買到3房，我覺得實用度係非常之高嘅，而且咧仲係精裝修嘅現房單位嚟嘅，周圍嘅交通啊同商業配套都做得非常之好嘅喎。有興趣朋友咧可以隨時聯繫我哋啊，我係 Cindy，我哋下期再見啦。